嗱，關於糖尿病能唔能夠逆轉呢個問題咧，相信大家都聽過好多唔同嘅講法。咁有啲人又話得，有啲人又話唔得。咁究竟主流醫學界係點睇呢個問題？今日咧就同大家探討下呢樣嘢。嗱，咁我哋一定要明白咧，糖尿病呢樣嘢，如果一個人有咧，通常都唔係話突然之間，即係今日就冇，聽日就有咁樣，即係唔係突然間發生嘅事情嚟嘅。即係譬如話你可能心臟病、中風，咁就係突然間發生噶啦，咪之前嗰一秒都冇事，咁跟住下一秒咧就出現問題啦。咁糖尿咧就並不是咁樣嘅喎。糖尿係點樣咧？嗱，糖尿咧即係話有一個糖尿嘅前期咧，即係有個 pre-diabetes 嘅階段嘅。呢個階段咧可以相當長，可以長到10年啦、15年。咁呢個咁嘅糖尿前期咧，好多時候好隱晦，又冇咩病徵。咁佢慢慢越嚟越犀利嘅時候，到一個地步咧，跟住先變成真正嘅糖尿病。嗱，個情況好似咩？即係好似大家如果揸車你知啦，即係我哋啲車嗰個迫力咧，咁迫力好多時都係一個碟咁嘅嘢啦。咁個碟咧就有個即係有個機器啦，咁啊有個迫力皮咧，咁就好似夾住佢咁樣嘅。踩剎掣嘅時候，嗰個迫力皮咧，咁啊有兩塊迫力皮咁啊夾住個碟咧，個轆咪唔轉咯。咁啊咁樣去剎車嘅。咁你如果唔保養架車嘅話，咁個迫力皮慢慢會蝕，慢慢會越嚟越薄噶嘛。因為佢摩擦嘅時候，剎車嘅時候就會磨損到嗰啲迫力皮噶嘛。咁如果個迫力皮越嚟越薄嘅話，你係咪越踩咧就踩剎掣嘅時候，你咧就要越踩越大力，越踩越深嘅車先至停得落嚟啊？嗱，呢個過程裡面咧，其實架車係剎得停嘅喎，就唔係剎唔停嘅。不過咧，你就可能要越踩越大力，越踩越深佢先剎得停。咁如果你繼續唔理佢咧，個迫力皮咧就直情磨蝕晒啦，冇咗迫力皮，冇咗個摩擦力，即係唔能夠令到個轆唔轉個噃。當佢損耗得太犀利嘅時候咧，就算你點踩迫力都剎唔到車，咁就危險啦。嗱，糖尿病嘅情況都一樣嘅喎。嗱，呢個病叫糖尿病，呢個問題就係血裡面嘅糖分太高啊。咁但係呢個只不過係一個現象嚟嘅啫。我哋食物裡面咧就有啲澱粉質啦，咁啊或者叫碳水化合物。咁我哋食咗落去咧，咁佢就會消化咗之後變成一啲簡單嘅葡萄糖啊。咁呢啲葡萄糖咧就係我哋身體個燃料嚟嘅。呢啲燃料咧，我哋吸收落去嘅時候就會入到個血液裡面啦。但係血液就唔係呢啲燃料燃燒嘅地方嚟嘅喎。呢啲燃料即係話葡萄糖就需要咧進入我哋嘅細胞裡面，譬如話肌肉啊嗰啲細胞，肌肉嘅細胞裡面有一啲特別嘅機制咧，可以將呢啲葡萄糖咧就變成能量，等我哋可以用嘅。咁究竟係乜嘢令到葡萄糖可以入我哋嘅細胞啊？答案咧就係胰島素。胰島素咧就係我哋胰臟裡面嗰個分泌出嚟啊。胰臟裡面咧就有一堆堆嘅組織咧，咁就一個個 island 一個島咁樣啦。咁所以叫胰島。個胰島裡面咧就有啲細胞咧就會分泌呢種胰島素，令到葡萄糖咧可以進入我哋細胞。入咗細胞咧，咁我哋可以將佢當成燃料燃燒，咁身體就可以運作啦。嗱，假如有啲嘅情況就係個胰島素咧就唔夠，或者胰島素分泌咗出嚟，就算個份量夠咗好，但係個效果咧就唔係幾好，唔能夠好令到啲血糖進入細胞，咁個結果咧就係血糖升高啦。因此咧，大家要理解糖尿病咧就唔係話個糖分高所以有問題喎，主要嘅問題咧就係胰島素唔夠，或者胰島素嘅效果唔好，令到個身體咧即使有燃料喺度，都唔能夠使用呢啲燃料啊。呢個先至係最主要嘅問題。糖尿前期就係乜嘢咧？嗱，糖尿前期咧就等於嗰個迫力咧，個迫力皮咧就慢慢越嚟越變薄一樣。踩剎車嘅時候咧係可以剎得停架車，不過你咧就要越踩越深，越踩越大力先至可以剎停架車。糖尿前期咧一樣咁嘅道理啊。當你食啲食物落去嘅時候，佢變成血糖，血糖咧就要入細胞嗰度就需要胰島素啦。糖尿前期嘅問題咧就即係話個胰島素咧個效果咧就越嚟越差，或者個份量越嚟越少啊！好多時你食咗食物落去咧，個胰臟咧就要好努力工作。咁平時咧可能要咁多胰島素，嗰啲血糖就可以走入去細胞嗰度噶啦。咁但係咧慢慢因為胰島素嘅效果唔好咧，佢就要分泌咁多嘅胰島素出嚟咧，佢先至可以令到嗰啲血糖咧走到入細胞嗰度。咁但係你都係運作到嘅喎，你完全唔覺嘅喎，甚至咧有啲時候個血糖都未必好上升嘅喎。
咁啊更加咧就唔會有咩感覺，冇咩病徵嘅。咁你就以為冇事啊？咁但係其實已經有事㗎啦，即係每一次食嘢落去嘅時候咧，個胰臟都要好辛苦、好辛苦、好辛苦，努力分泌咗一啲大量嘅胰島素出嚟，先至可以將啲血糖咧送入細胞嗰度。尤其是有啲人咧就暴飲暴食啊，哇餐餐都食好多朱古力啊，食好多甜嘅嘢，咁啲血糖咪會好高啊。咁啊胰島素嘅效果又麻麻地喎，或者又唔係好夠喎，咁個胰臟咧就俾你谷到好辛苦啦，做嘢做到壓力太大啦，咁佢加班得太犀利，久而久之咧，慢慢咧佢就躺平啦，即係話佢唔掂啦，即係再唔能夠整啲胰島素出嚟啦。咁嗰一刻咧就會變成真正嘅糖尿病啦。咁另一方面，如果嗰個人咧就嗰個體重好犀利啊，即係話佢譬如話有嗰啲中央肥胖，即係腰圍好勁嘅，或者就算 as a whole 過重咁計啊，身體嗰啲脂肪組織如果太多嘅話咧，都會令到咧胰島素嗰個效果唔係幾好嘅，即係話佢分泌咁多出嚟咧，個效果咧就等於正常咁多嘅效果嘅啫，又係會令到嗰個胰臟咧過勞啊，慢慢你整到個胰臟咧就攰死咗，咁跟住咧就會變成糖尿病，咁所以肥胖嘅話咧就容易有糖尿病，就係咁嘅意思啊。講翻轉頭，咁究竟點樣情況之下糖尿係可以逆轉呢？嗱，基本上咧今日主流醫學界嘅睇法咧，如果溫死真係變咗糖尿嘅話，就應該就不能夠逆轉噶啦，只能夠控制嘅啫。咁如果喺糖尿前期嗰個階段咧，咁都還可以，即係靠住一啲，譬如可能你食嘢要小心啲啊，唔好下食大餐，唔好食咁多咁甜嘅嘢啊，咁同埋你減下磅啊，運動多啲，咁就有機會咧就將呢個過程咧減慢，甚至逆轉到正常都得嘅。咁所以大家記住啦，就糖尿本身如果真正到咗糖尿個階段咧，就好難逆轉啊。咁但係如果係糖尿前期嘅，咁呢個時間相當之長㗎喎。如果你間唔中去驗下血啊、驗下身咧，其實你可能及早可以發覺㗎。咁如果你及早發覺嘅話，真係可以逆轉到，就唔會最終變成真正糖尿病嘅。因為嗰刻嘅時候個胰臟咧，雖然話已經有啲過勞咁，但係佢咧就未至於放棄啊嘛。你好好保養個胰臟咧，咁應該咧就仲有得掹嘅。點為之糖尿前期？點樣先知道啊？嗱，其實知道咧咁都唔係好難嘅啫。咁都有幾種方法，通常都係驗血啦。因為個胰臟咧就開始出問題，空肚也好，或者你食咗大餐又好咧，個血糖咧佢可能咧就有少少高，但係又未高到真正糖尿嗰個階段。咁但係又冇話正常嗰啲咁好，咁就可能有呢個糖尿前期嘅。具體嘅數字係咩咧？如果你空肚嘅血糖咧就介乎5.6做到6.9之間，就有機會有呢個糖尿前期啊。咁點解咁定咧？又因為5.6以下，5.5咧就冇糖尿咁樣，咁所以5.6咧咁就有啲唔妥啦，即係比平常高少少啦。咁糖尿前期嘅範圍點解係細過6.9？因為超過6.9咧，譬如7咁就係正式糖尿病啦。咁但係你未到嗰個地步喎，即係空肚血糖5.6至6.9之間，咁就要小心。咁有啲時候咧，我哋會用一啲特別嘅方法，一樣都係驗血糖。不過咧，空肚嘅時候咧，就抽一次血先，睇下空肚血糖係幾多。跟住咧就俾嗰個人飲一定份量嘅糖水。咁飲咗糖水之後，隔一陣咧，跟住又再抽血，咁睇下咧個血糖升到幾多。飲咗糖水之後驗到出嚟嗰個血糖，如果佢介乎7.8到11之間咧，咁即係代表個身體個胰島素效果唔係幾好，或者唔係好夠，就唔能夠將嗰啲血糖咧就送入細胞裏面，咁所以咧佢就比正常咧就高咗啲，有機會係糖尿前期。咁另外一個經常會 check 嘅就係糖化血色素啊。糖化血色素係咩嚟嘅咧？就係話其實我哋個身體裏面嗰啲即係好似柿餅咁嗰啲紅血球咧，紅血球裏面有血紅素啊嘛，血紅素咧就幫我哋帶住啲氧氣去身體各個器官嗰度運用咁嘅。咁我哋血液裏面啲糖分同埋呢啲好似柿餅咁嘅紅血球一齊，啲血糖咧就會黐咗落嗰血紅素嗰度。一般呢啲紅血球嗰個壽命大概3個月，咁所以呢啲咁嘅糖化血色素，咁我哋可以量度呢樣嘢嘅份量嚟睇最近3個月平均嗰個血糖嘅。
如果你嘅糖化血色素係介乎5.7至6.4% 之間，代表你慢性咧血糖都係稍為有啲高，有機會有糖尿前期啦。嗱，要講糖尿病嘅話，其實好多嘢可以 cover 嘅。如果大家有咩其他想知咧，就記住留言話俾我知，咁我繼續可以做其他影片。咁今日多謝大家收睇，記住咧留言啦、點讚啦。咁好快咧，我哋嘅訂閱咧亦都接近30萬㗎啦。咁未訂閱嘅朋友咧，記住都撳翻個訂閱掣，撳埋個鐘仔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